識嘅，哦係咩？咁我唔知印唔印到咧？係啦，希望我中間示範第一個唇印，亦都代表呢個唇印呢個 kiss 咧係送俾咁多位現場嘅 fans 嘅。試一試先啊，嘉欣，睇下可唔可以有識先啊？得唔得？咦有喎有喎，不過有埋個鼻上邊同埋下巴。嗱呢個咧就係嘉欣送俾咁多位朋友嘅 kiss 一個唇印啦。但係以後我哋咧經過嘉欣示範之後咧，我諗兩位 fans 咧亦都會知道嘅點樣去玩嘅遊戲。不如請兩位女孩子到台上先，俾掌聲歡迎兩位女孩子先。嗱，嘉欣不如話俾兩位女孩子聽咧，要印呢個唇印咧，其實有咩竅門㗎？有咩竅門啊？就係有少少嘟少少嘅嘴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似我咁樣個鼻都有埋印㗎啦。咦，咁即係其實要印呢隻個鼻人先得喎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阿嘉就示範咗啦，兩位妹妹不如咁樣啦。